仲未落堂啊！今日 overrun， 跟住嚟同大家一起用耳仔去旅行，耶、yeah! ！望出嚟，望出嚟，我系 Ada 同学，你好。Hello， 汤同学。今日我哋做啲咩呢？依家咧，因为疫情嘅关系咧，我哋实在太耐都冇离开过香港啦。我依家真系好想去旅行啊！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呢？就日日喺个 YouTube 嗰度睇咧，你 search 出嚟日本，跟住东京、新宿街景，或者你打个 walk 字咧，你就会见到有啲实景喺条街嗰度咧，就用呢啲咁嘅片段去慰藉自己冇得去旅行嗰个寂寞嘅心灵。我仲见到咧，有啲人咧会用 Google Map 咧去 search 唔同嘅地方啦，跟住去睇翻嗰条路点样去啦，搵翻一个去旅行嘅感觉翻嚟。咁我哋去亲旅行，除咗影相之外咧，有好多个声音咧都系会勾起我哋去旅行嘅回忆噶。咁所以我哋各自准备咗啲声音咧，要对方估一估究竟呢个系属于边个地方嘅乜嘢声音咧？咁今日咧我哋就拣咗两个地方，咁咧我就负责搵台湾嘅声音，我就系日本嗰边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一齐估下啦，日本、台湾两个地方都是香港人热门的旅游地点的时候，我们一起想想这些是什么声音，勾不勾得起你的旅行回忆。首先我们看看 Ada 的第一个先，很紧张啊，什么来的呢？这个就是便利店的声音，我是不是要估埋哪个便利店？当然啦。嗱，我知道咧，以我所知，某一间便利店的声音是非常之 signature 嘅，咁佢唔系呢一个啦。嗯。咁就咁叮当嘅，应该是 7-Eleven 系咪？冇错，啱咗。呢条系送分题，呢、這个叮当咧系所有人入到去台湾嘅71便利店咧都会听到嘅声音。不讲到台湾便利店，你最挂住嘅系啲咩？关东煮，其实系啊，啱啱都想讲啊。系啦，台湾便利店嘅嘢食咧实在太丰富啦，香港咧完全冇得比。系啊，好挂住。咁好啦，到我出嘅第一题。系，我发现咧，我哋啲套路都系差唔多。我而家好担心。好嚟咯。全家便利店呢个你唔知嘅话咧，你都唔好话你去过呢个日本或者台湾旅行。咁因为 Family Mart 咧香港就冇嘅，去到就你就会听到呢个非常之 signature 嘅声音，即刻有翻翻日本嘅感觉，置身于外地嘅状态。之前 Family Mart 咧响台湾咧，其实佢有个几得意嘅唔同 crossover， 例如佢圣诞嘅时候咧就会播啲圣诞 feel 嘅，即系会有啲 Jingle Bell 咁样感觉嘅，系啦。咁我依家去到我嘅第二條，好係啊！我咧其實咧都準備咗全家，咁冇辦法啦，我依家唉 skip 咗呢條啦，唯有準備開始。好好聽啊！我想聽曬先估。呢、這個真係拿咗唔到，一聽就知係捷運嘅聲啦。佢係捷運嗰日列車進站嘅聲音。係啦，呢個仲要係板南線嘅。哎呀，你完全連我問都唔使問啊！我就係想指定去問阿湯同學，呢個係邊一條捷運站嘅進站列車聲？呢個你真係拿咗唔到，呢個樂曲仲要係李欣雲作嘅。點解你會知道咁清楚咧？係咪做過功課啊？因為咧，我好中意台灣嗰啲捷運。嗰啲聲啊，最中意嗰個係淡水線嗰個音樂。點會記得係邊個音樂打邊個音樂？我揀呢個嘅原因係因為板南線中間會通過台北車站，咁、你一定會聽過咁滯㗎啦。呢幾條主要嘅捷運嘅路線咧，嗰啲音樂其實佢都真係揾一啲台灣好出名嘅音樂人去幫手作曲。點解我咁中意淡水線咧？就係佢係我一個好中意嘅音樂嘅創作者去作，叫雷光夏啦，大家可以 Google 下，啲歌好好聽嘅。跟住我唔記得嗰、那個，我唔記得條線係咩橙。識嗰條係咩？象山？唔係，嗰個係陳建奇作嘅，都係一個好中意嘅音樂人。台灣政府會同好多唔同嘅音樂人咧去合作啦。香港都唔知幾時可以揾到，例如陳輝陽呢啲作曲家去幫公共設施去創作一啲樂曲。我原本台灣我冇乜信心啊，因為有段時間冇去。係人都有段時間冇去旅行噶啦，其實。好，跟住呢個，我覺得都唔難。這個我
諗都係日本同台灣都有嘅一樣嘢嚟嘅。係啊，但係我唔知佢係咪火車啊？嗰、那個鐵路跟住然之後佢有一個嗰、那個閘，跟住要升起。嗰、那個叫做乜嘢咧？嗰個叫做乜嘢都要估嘅，我形容曬成個場景出嚟啦。嗰、那個係嗰、那個我知道你想講咩，但我唔會幫你講。櫻木花道嗰個男兒多入樽，跟住當你去到嗰個地方叫咩？電倉嘅時候咧，一定會影嗰、那個嗰條花會升起啊嘛。嗰個叫做平交道啊，就係、是、咧、一有火車經過嘅時候，咁佢就會落閘啦。落閘之前嘅時候，佢就會響起呢個警示嘅聲音。咁唔單止呢一個日本嘅，台灣都有好多嘅。跟住咧，就到我嘅第三條。So far 我哋都全對，又係鐵路有關嘅。喂，這個那些白噪音來的，這個不是，這個是很 signature 的東西，這個是一個高手其中一個樂曲的前奏，是那些旅行的意義的朋友來的，就是陳以貞的，是，哇，我真的沒有聽到，可不可以聽多次啊？可以。估唔到添，唔係呢個你都估得啱嘅，係鐵路相關嘅。呢個係一個站內嘅廣播，本身係想你估佢係咩站。我點估啊？因為佢呢個編曲咧係混入咗日常生活嘅聲音啦，所以都有啲媒體都曾經報道過。哦，佢有首歌係自己攞住支麥周圍收音噶嘛，那個 MV 係嘛？係啦，我唔記得咗啦。我開估呢個就係大安站嘅站內嘅一啲提示聲音咁樣，你可以聽到嗰種台語啦。咁呢首係陳以貞嘅咩歌嚟㗎？偶然與巧合，你就有一種完全置身喺台灣嘅感覺。好，嚟啦！啊，環境聲，我哋已經去到一個第二個階段了。等等，呢個唔係七十一入去71。No， 佢唔係一個門鈴嘅聲音嚟嘅。佢呢個係門鈴啊？呢個好易估嘅啫。我唔係去過。地鐵拍卡嗰啲啊，因為呢個你求其走喺條街度，你都會聽到嘅。即日本嘅任何一條街，係啊，有啲咩會喺任何一條街度出現嘅？紅綠燈，係啊，呢個就係日本紅綠燈嘅聲音啊。日本紅綠燈嘅聲音係咁嘅咩？冇錯。Yes， 即係佢會係呢、這個就係綠燈啊，係啊，呢、這個係綠燈嘅聲音，佢有幾款嘅，好似有唔同嘅規矩，咁又有啲好似雀仔咁樣叫嘅，咁、但係聽過雀仔呢只，但係最 common 嗰個就係呢個版本咁樣。可能每次去日本旅行咧，同啲 friend 要啊鬼叫咁樣，唔好聽到。好，我哋又打和啦，大家都有一條 fail 咗啊，有冇人係全對啊？留言話俾我哋。提示：依家進入台灣環境音嘅部分。佢係台灣獨有嘅地方嚟㗎。呢個係一個吃喝玩樂嘅環節。吃喝玩樂？係啦。保齡球場？唔係，咁同埋都係同日本好類似，即係日本應該都日本係有嘅呢樣嘢。日本有？拍青歌？即係嗰啲彈珠機唔係台灣冇呢樣嘢嘅。係，要唔要聽多次？好啊。佢似球場咯，繼續啊！哦，嗰啲室內棒球場，嗰、那個叫咩？你唔係叫室內棒球場嘅咩？室內棒球場叫咩 ？Exactly， 嗰個咧，呢個咧係一個棒球打擊場，即係有咩分別？跟住呢個咧就係台灣啦，同日本有噶嘛，佢哋好流行打棒球嘅。咁你下雨嘅時間咧，你又唔會 book 個球場揾到咁多人啦，佢就有啲自動投球嘅機，咁你就喺入面有一個網攔住你，你就喺入面揮棒練習，就係咁樣啦。我從來都 get 唔到個樂趣，因為我從來都打唔到。我玩都未玩過，其實。如果你頭先嗰啲都開始有難度嘅話，跟住佢落嚟嗰兩個都好難估，因為好 specific。係咪有一種好熟悉嘅感覺咧？冇啊！冇冇啊！嗱，俾你聽多次啦。No， 都喺車站裏面發生。但如果你成日去日本咧，你聽到啱啱嗰個叮噹聲咧，你即刻係
置身在呢個站裏面的一個感覺。搭 lift 啊？唔係，但係講唔講出佢 exactly 係咩聲咧？手扶梯落去。其實都類似嘅，佢係啲咩嚟嘅咧？佢係嗰啲導盲音啊，即係佢會喺嗰、那個站體，即係近出閘嗰啲位置咧，佢就會長期播住呢個叮噹嘅聲音咧，咁等啲人知道個出口喺邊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每次入到嗰啲新幹線車站啊、JR 站，你都會聽到呢個聲音。好啦，去到台灣嘅最後一題啦，仍然都係吃喝玩樂嘅部分。咁咧，我覺得呢樣嘢真係台灣先有噶啦。你可以猜想一下情景，它是一个地方来的。是。哈吃喝玩乐，刚才玩乐就讲了。即是吃东西的。是的，台湾才有。夜市都台湾才有。是。到咸水鸡。不是夜晚的，不是夜晚的。很大的提示，不是夜晚。不是夜晚，晏昼。我每次都会去。你每次都会去？我每次每一日我都会去。Speed dating。喂但不是台灣才有的，喝珍珠奶茶香港也有，一成韓城市每次都會去。晏晝我們去台灣有沒有去過的？我說不是夜晚，但不一定是晏晝，是早上早上早上就是那些早餐店。早餐店蛤會有這樣的聲音嗎？那些漢早餐店的鐵板和早餐店的東西，所有東西都是在這一塊大鐵板上面完成的。有人估到啊，大佬。其實我都近房，我話鹽水雞剪嗰啲嘢，人哋係教剪啦，呢個係鐵板啦 ，OK 係唔同嘅。我話早餐店，我好想食蛋餅。我覺得台灣嘅早餐店根本就係非物質文化遺產一樣嘢嚟嘅，因為佢啲蛋餅啊，定係漢堡啊，定係鐵板麵啊，全部都好好食。喺呢度係日本嘅最後一個咧，我估你都估唔到噶啦。佢一連串嘅聲音，你應該大概估到佢係咩嚟？佢係咪嗰啲便利店嘟嘟過機，跟住然之後？不是，唔夠錢啊！係啊，呢、這個就係你出閘嘅時候餘額不足，或者係你嗰個車費有問題嘅時候，就係呢一個聲音嘅。你去旅行都遇到幾多難題？係啊，可以睇到我哋嘅性格有幾唔同，佢就係食嘢、吃喝玩樂。貼好同大家玩完呢個小遊戲，唔知道有冇勾起你哋去台灣或者日本旅行嘅一啲記憶咧？大家呢段時間疫情嘅關係啦，應該仲有耐都未去到旅行嘅。咁如果大家真係好掛住外地嘅生活，除了去 vacation 啊，或者去一些户外的地方玩啊，其实去家里都可以营造一个旅行的效果给自己。那这个回忆这个旅行的方式就分享给大家。好，如果喜欢这条片记得 like、share 和 subscribe 我们的 channel。如果你对于哪些地方有哪些听觉上的回忆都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们。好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每次都會將個氣氛冷卻到一個冰點。唔想嘅呢度。